近排最多人討論嘅港產片，就一定係首推黃子華嘅夜王，然後就係古天樂嘅尋秦記，兩套都已經上咗香港歷史嘅票房榜頭10位。咁如果再講，仲有啲乜嘢港產片呢？可能有唔少人會諗起就係翁子光嘅金多寶，但係巴達威今日想講嘅唔係呢3出電影，有一套滄海遺珠，一套充滿誠意但被好多人忽視咗嘅創新動作片《衝鋒火拼》。可能你會話我玩啦，咪又係警匪片，有幾創新啊？咁當然講緊創新，唔係話佢個題材，而係講緊佢嘅成個拍攝手法，同埋特別佢嘅動作設計。唔知大家知唔知今次嘅動作設計嘅指導係邊一位呢？可能當你見到演員名單上面有錢嘉樂嘅時候，你會估計係咪就係錢嘉樂去做動作指導咯？其實唔係啊，今次嘅動作指導係九龍城寨入邊嘅四仔啊，張文傑。張文傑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做動作指導啦，但今次佢設計嘅場面真係令巴達威大開眼界。佢巧妙地利用香港特有嘅環境，喺一啲唔同嘅建築物嘅設計入邊，佢設計咗好好嘅動作場面，用賊人咯，定係警察啦，都善用嗰啲空間，啲咩狹窄嘅地方去槍戰、去打鬥。咁另外喺街頭嘅駁火場面，亦都係設計得非常用心。特別如果大家真係有平日行開街嘅話，就會認得，呢啲地方係真嘅喎，係真係我平日行街會行嘅地方，唔係一個假景嚟嘅。而同時間，佢嘅設計係真係好善用我哋平日喺街上見到嘅一啲物件，同埋嗰個環境空間，即係例如點樣避子彈啦，或者點樣做掩護啦，以至點樣安排個地形去包抄或者互相攻擊，成套戲都好寫實，而動作設計上面係非常之有創意。除咗頭先所講嘅善用空間之外，佢嘅武器啦，佢嘅打鬥招式啦，亦都係非常創新。甚至乎巴達威睇完之後係覺得比早排另一套賀歲電影《標人》更加精彩。《標人》巴達威其實都會俾合格嘅分數，畢竟袁和平伯爺佢有多年嘅根底，入邊嘅設計其實唔差嘅。咁但係對比今次《衝鋒》呢套電影入邊，張文傑嘅創意可以話絕對係超過咗伯爺。咁當然巴達威唔想劇透，所以就唔講實質入邊嘅動作設計點樣。但係大家要睇槍戰有槍戰，要睇拳頭亦都有拳頭。張文傑其實亦都喺入邊做其中一個嘅警察角色。可能你話邊位啊？到底邊個係張文傑啊？上次四仔佢都係包咗個頭喎。咁巴達威可以特別叫大家留意就係喺方中信衝鋒車入邊有一個警察，好似係講笑話或者講爛劇，嗰個警察就係張文傑。大家可以落足眼力留意佢嘅表現，無論演技定係動作都係一流。而且除咗頭先講嘅槍戰同埋拳腳打交之外，當中入邊嘅飛車場面亦都非常精彩，而飛車場面亦都由錢家班去設計。所以話咁多年嘅觀影入邊，未見過咁樣嘅飛車設計。當然都係唔劇透嘅情況下，唔講細節。咁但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耳目一新。講緊唔係純粹嘅速度，而係見到
原來係咁樣嚟飛車，用咁嘅方式嚟保護自己，咁嘅方式去追逐，呢個真係冇諗過。亦都因為嗰個小設定，係令到成個飛車場面更加真實，亦都更加有創意。見到大家唔係純粹比拼嘅速度，亦有鬥志。所以其實成套戲無論係動作啦，定係飛車啊，都唔係純粹話鬥大力啦，鬥快。而當中係見到佢哋有招式嘅設計，點樣用頭腦去利用個環境，或者利用一啲攻防嘅心理去互相比拼。就係睇動作場面同埋飛車場面，已經係絕對值回票價。咁除咗動作同埋飛車場面之外，其實個故事亦都係合情合理。當然唔係話完全冇反駁位，但係一套警匪嘅動作片嚟講，已經可以話每個人物，無論警察嗰邊同係賊人嗰邊，其實都有足夠嘅描寫，足夠嘅動機，就唔係無端端行出嚟，槍戰啦，去搏火啦，而係有足夠嘅故事去表達每一個人物嘅性格，而且黑白雙方亦都有一啲互相嘅對壘，同埋互相嘅對比影射。所以套戲真係非常之有趣，喺故事層面上亦都可以睇到，到底好人同壞人之間可能面對同一個情況會點樣抉擇，而呢個抉擇其實亦都影響緊大家嘅命運。所以個故事上其實亦都係絕對值得讚，可以見到佢喺傳統嘅套路上都盡量去諗一啲新意，去將每個人物嘅性格動機都合理化。而另一個要大讚嘅，亦都係一班演員，無論老戲骨方中信啦，或者好有經驗嘅安志傑、張繼聰，以至越嚟越好嘅張文傑啦、陳家樂啦，都係好出色嘅表現。每個演員頭先都講，每個角色入邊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心理變化，佢哋都好好咁做到唔同嘅情況、唔同嘅情感。每個演員都好落力，槍戰時有適當嘅壓場感，但係亦都有佢哋經歷唔同嘅傷感或者憤怒嘅時間，佢哋都能夠好好咁表達。今次演員嘅演技亦都係絕對上升，所以呢套戲唔係淨係睇動作，唔係淨係睇飛車。即使你話我中意睇演技派，亦都絕對係收貨有餘。特別張繼聰應該係好少有地第一次做一個大賊，喺街頭揸住支槍去搏火嗰種大賊，佢都做得有型有款之餘，亦都入型入格，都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咁可能你會問：哇，咁呢套嘢咪十全十美？當然唔係嘅，其中一樣嘢就係睇到呢套電影其實係屬於小成本嘅製作，亦都因為成本所限，所以佢其中一個做得咁好嘅地方就係佢嘅電腦特技場面。當中可能為咗慳成本，同埋為咗演員安全，呢套戲入邊一啲大型嘅爆破場面，通常都係用一啲電腦嘅火去代替真火。呢啲電腦特技喺小成本嘅情況下就略嫌少少失真，但大家唔需要擔心，成套戲入邊呢啲電腦火出現嘅場面都係大概3分鐘左右，唔影響整套戲嘅評價。呢套戲絕對係有誠意、有創作、有靈魂嘅新派香港動作片，唔再只係單靠明星陣容撐場，亦有好實在嘅劇情。幾位主角都完全投入，冇做戲味道。特別係男主角嗰份堅持同埋內心掙扎，令成個故事都好有深度。
所以成套戲唔係淨係打得夠狠，亦打得有情緒嘅故事。坦白講，呢個咁深嘅層次喺近年嘅動作片入邊真係好少見。呢個故事唔算超級複雜，但係勝在有心寫人。佢唔係純粹講戰鬥，唔係純粹講警匪駁火，而講大家點樣去堅持初衷。希望大家唔好因為見到佢喺內地上唔到戲院，成為咗網大，而覺得呢套戲一定係唔好睇嘅電影。不過我都曾經因為佢海報設計得唔夠吸引，宣傳片唔夠好，而覺得呢套戲唔好睇啦，冇需要睇啦。但係當巴特威睇完呢套戲之後，覺得佢絕對唔單止係一套網大嘅質素嘅電影，絕對值得大家入場支持，花幾十蚊去喺大銀幕感受佢點樣運用香港獨有嘅場景設計而創作嘅連場有感情嘅槍戰同埋拳腳打鬥。希望大家繼續珍惜我哋香港有用心拍攝嘅動作片。實際上當中嘅動作係真係比標人更加精彩，更加有創意。希望大家唔好錯過呢套《滄海遺珠》、《衝鋒火平》。